棒，衝呢個政府好冇？好！沒有抗爭，哪有改變？沒有抗爭，哪有改變？沒有抗爭，哪有改變？曾俊華，食屎！曾俊華，食屎！曾俊華，食屎！多謝各位。支持好。各位朋友，有人話我哋社民連咧就唔係好斯文嘅。入到議會，好心你係問問題、提質詢、搞辯論係咪先？你入到議會，粗粗魯魯，但係我哋選舉嘅時候已經講過，我哋話我哋唔單止要同你喺街頭抗爭，我哋更加要同你哋喺議會裏面抗爭，帶嚟改變，係咪？係。沒有抗爭，哪有改變？沒有抗爭，哪有改變？好啦，我哋呢個時候，我哋社民連主席黃毓民啱啱到咗，我哋請佢講兩句嘢啦。唔夠啊，兩句。嗱，今日咧現場警方就話百零人，咁我點數都唔止百零人啦，係咪啊？但係唔緊要，而家望落去全部都係後生仔嚟嘅，我哋一定要俾啲顏色呢個特區政府睇。各位，我哋社民連而家四面受敵，嗰啲保皇狗加埋啲扮民主派聯手插呢個社民連，你哋撐唔撐社民連？撐社民連？撐自己？各位，邊啲先至係貨真價實嘅民主派？睇下今日澳門咪知咯，係嘛？其他入得，我哋社民連嗰啲有一半唔入得。張尚明可能佢哋唔識佢啊，所以俾佢入咗去啊。麥國鋒比較低調啲，又俾佢入咗去啊。長毛同馬牛都唔入得。各位，社民連就係一個搞抗爭、爭取民主嘅政治團體，大家一定要支持社民連啊嘛！嗱，今日雖然我哋呢度即係比預期嘅人數咧都係差唔多，但係我好高興見到大部分係年青人。各位，我哋呢幾日都去啲大學度派單張嘅幾個老嘢，啱唔啱啊？所以而家我望埋去咧，即係都有咁多人，所以咧一陣間行上去，我哋喺呢個特區政府嘅總部再集會。嗱，而家咧我交個咪俾阿長毛，因為佢今日喺澳門咧就即係行入去俾人趕翻嚟，呢啲係意料中事㗎啦。叫做俾啲顏色佢睇啦，我哋呢度咧就好多紅色。咁如果下次大家嚟參加社民連嘅集會啦，攞件波衫，攞件萬年嘅波衫啊，利物浦嘅波衫都好啊。如果你係驚冇，你上嚟社民連嗰度買，我哋有件社民連嘅波衫就冇號碼嘅，你買一件。如果你學生咧，我俾個折頭你，着住佢翻學。嗱，我就去咗科大同埋教育學院，我單刀直入㗎啦，就揾校長去科大嗰度就揾校長，校長又唔喺度，張炳佢又唔喺度，我就揾咗呢個學生會嘅會長，我唔知今日佢有冇嚟。咁我係揾教育學院啦，佢哋都合作，就話咧佢會擺嗰啲傳單同埋海報喺學生會，咁但係嗰位會長咧就佢咧就驚嚟呢度咧就俾人抹黑，所以佢就話最好保持中立。佢梗係講錯咗啦，獨立就啱，保持獨立係啱嘅。年青人最緊要獨立嘅思考，係咪？我哋唔係叫你嚟撐社民連啊哥，我嚟叫你撐自己啊！社民連幾條老骨頭走去大學嗰度派傳單，落手落腳揼個平台俾大家行上去啊哥！所以我知道學聯會搞嘅嗱，你唔使撐社民連嘅，你撐學聯得啊！4月1號仲大鑊啲嘅，你記住
學聯一搞，你就要聽佢號召，出嚟俾你顏色我哋好唔好？好！嗰日你着紅衫都得嘅，紅衫軍一定要將呢一個曾俊華嗰啲鬚掹晒佢係咪？各位嗱，死鬼毛澤東啦，正間撲街嚟嘅，講錯嘢，不過有句嘢冇講錯嘅，佢話呢個世界係你哋嘅。亦都係我哋嘅，但是歸根結底係你哋嘅。你哋年青人呢個朝氣蓬勃，好像8、9點鐘嘅太陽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哋就嚟曬到個特區政府瓜柴，係咪？曬死佢係咪？多謝大家。好，仲有冇其他朋友係出嚟發表意見嘅？好啦，咁我而家。